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。老母臭人啊你！把個頭揸到咁揸，揸衰啲啊！唔好飛車，你老母！實偷租呢個老母！驚心動魄搭巴士，近日啦，網上一條片其實都好耐噶啦。咁啊，男乘客啊，竟然喺行車期間呢粗暴鬧司機，仲話攞出你嘅手機影司機。我影啊！有乜打我啊？打我啊！你又打我啊！打！嗱，佢出手打我而家報警。好，攞手架。你喐手先啊！你係咪打我先啊？靠到好埋嘅時候咧，巴士司機仲用手撥開，咁就互相推手啦。由於係行車期間，我估計咧司機咧就唔敢亂嚟，如果唔係咧就會變成MMA 啦。咁啊，事發喺10月13號上晝7點幾，黑色衫嘅男乘客啊，突然企起身行到去車頭，用極之粗鄙嘅語言啊鬧司機，話佢揸得衰。咁啊，語氣啊聲浪咧就十分大，成車都聽到噶啦。司機啊當時都好有冷靜噶，都冇理過乘客嘅。不過啊，呢名男乘客咧越講就越癲，仲拎出個手機喺度影嚟影去，話個司機啊開到冇龍咁樣，仲將個手機啊貼到去司機面前。咁啊，司機忍無可忍啦，出手啊擋住對方部電話。但啊男乘客啊反而就話啦：你打我而家報警。司機講：報啊，唔好喐手喐腳啊。咁男乘客應該就報警啦，但係唔係。繼續啊，用手機近距離拍攝，騷擾呢個司機，搞嚟搞去，真係司機都頂唔順啦，想喐佢噶啦睇嚟。但係你開住架車噶嘛，係咪先？你都要停埋一邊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段片啊，係司機開車嘅時候咧，同男乘客講數，話要報警。咁好啦，報警。男乘客啊，仲講話有 cam 影到，證明咧係司機喐手先嘅，所以咧佢就話等你。好啦，咁啊繼續開車啦。咁啊，司機到下一個站啊，就停低架車啦，就諗住啊落車報警。點知啊呢名男乘客咧，唔知點解縮沙喎，唔見咗人。咁啊呢段片啊引嚟唔少網民嘅鬧爆男乘客喎，你咁樣騷擾司機啊，哇成車人啊都唔得掂喎。A 啊建議司機啊即刻停車報警。咁啊 B 咧仲話咧，應該啊加多個防護板，要保護下司機嘅安全。仲有網民話近年啊啲乘客情緒啊越嚟越失控，哇做司機啊變成高危行業，一邊咧要顧住路面嘅安全，一邊咧又要提防乘客，真係壓力爆煲。咁啊如果大家見到呢種情況啊，應該第一時間阻止呢個乘客啊喺度搞震冇幫襯。如果真係有咩不滿嘅話，你咪投訴呢個巴士司機咯。但係啦，你唔應該騷擾司機開車嘅喎。真係炒車嘅時候可大可小喎。退一萬步講啊，你真係覺得呢個司機開車好渣嘅，搭下一台咯，係咪先？咁唔知各位觀眾又點睇呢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！